大家好啊 ，Johnny 啊，呢度咧係中山主城區嘅半山式嘅豪宅，咁啊唔同於啦我哋嘅三鄉神灣，呢度咧真正係背靠住我哋中山最重要、最好嘅主幹線博愛路，40分鐘真係去到深圳福田啊會展中心嘅。最緊要無論揸車或者坐深中跨城巴士，18蚊就可以飛到去深圳啦。呢個樓盤今日隆重同大家推介澳豐天宇啊，由澳門貝茲嘅發展商獨立發展嘅，咁啊引入翻我哋香港人最愛嘅雅居樂物業。今次咧全新加推第6座，有送車位、家電禮包，最緊要咧個單價圍到10SSS 一平嘅，非常之抵。於是乎咧由過嚟拍片啦，呢條片非常長，亦都非常之專業詳細咁樣剖解。好熱啊！今日同大家做咗一個例子最近咧就唔好着住全黑色出街因為容易俾嗰個蚊咬到，導致感染啦。我今日咧就嚟到現場都要咁樣着，除咗係提醒大家之外啦，咁亦都係大家會見到冇蚊蟲嘅，咁綠化率都唔錯，咁靠住我哋呢條博愛路，有啲咩缺點，有啲咩優點咧？一條片同大家睇齊。咁開始之前啦，我哋大家記得 CLSS。Let's go。Johnny 高定睇樓團，年佣金一站式置業免費，中港車接待置業回贈，38,888聯繫電話93449991，還可數碼獲取詳細資料喎。Hello， 大家好。咁大家要睇樓咧，首先要嚟呢個位簽翻一份睇樓紙嘅。好啦，咁呢度咧係澳豐天宇嘅售樓處啦。咁好多香港客人，甚至乎華僑客人最中意入到嚟睇咩先？唔係睇個 model， 都唔係睇個地圖，而係呢一份嘢。5證2書啊！咁每一個喺中國大陸銷售嘅樓盤咧，必須要經過政府嘅審批房屋處嘅登記啦，先可以正式咁樣去出售佢哋嘅地塊。咁呢度係咩呢？冇錯啦，呢度咧就係耐不耐咧，我哋呢個樓盤咧送家私電器啦。咁佢係出自邊個大師嘅手筆啦，佢都會同大家一一講清楚，講明咗一樣咩呢？喺呢啲細節上面咧，佢哋係非常之追求一種叫做品質生活嘅高尚嘅住宅區。咁我嚟翻呢邊啦。其實佢呢個沙盤咧係做得幾靚仔嘅。咁我哋先講講個朝向先啦。呢條就係博愛路。咁臨住博愛路呢個位咧，就係正南向，即係我手而家呢個位就係南向。咁左西右東啦，係咪？咁前面嘅話2棟、3棟、5棟咧，基本上已經係沽晒㗎啦。即係最臨住博愛路呢幾棟。咁同時啦，佢沽晒嘅情況咧，亦都係入住率非常唔錯，一陣間會見到。咁我哋而家最新推出嘅6棟，攝影師可以影翻個6棟嘅先。咁6棟嘅話，其實大家可以參考翻5棟，佢咧就只有一個西南向嘅，就係02號0102係89平嘅3房，但係做到一個廁所嘅啫。咁02佢係最平嘅，因為佢係西南向。01嘅89咧就係東南向。咁04咧就係105平嘅3房2廁有套房嘅。咁03咧大家可以見到就係我哋嘅120平4房。咁收樓嘅時間咧6棟嘅收樓時間咧係要去到明年嘅6月。咁樓花期計埋都有成差唔多10個月唔到10個月嘅樓花期啦。咁佢呢一棟咧總層咧26層半山式嘅 design 嘅。所以咧，大家住喺度咧，會有少少居高臨下嘅感覺同時咧，大家會見到呢條係主幹線啦。咁我哋可以住喺6棟咧，享受翻深圳便利得嚟咧，又唔會話太嘈。OK， 咁好多觀眾都會問啦，喂 Johnny 其實呢度嘅開積係咪冇咁實用咧？一陣間上去同大家拆解。同時咧，佢呢度咧仲有別墅區嘅，大家可以望埋。佢呢度咧。整咗一啲低密度嘅 house 咧，係為咗乜咧？冇錯啦，我相信大家估到啦，就係為咗依後邊每一座咧，佢嘅東南位咧，完全冇遮冇擋。OK， 咁再行過嚟啦。呢張就係我哋嘅地圖。咁簡簡單單啦，無論係 Coco City 啦、Top Park 啦、萬象匯啦、我哋嘅遠洋大順呢幾大商圈啦，全部都係2個字就可以去到。2個字。其次咧，紫馬嶺公園啦，包括我哋嘅一個3甲級嘅博愛醫院啦，
呢啲全部係呢個樓盤嘅輻射範圍以內。咁啊，最大嘅缺點係咩呢？門口臨住條博愛路，老老實實，如果隔離對面嗰邊嘅商鋪呢，未有咁快開嘅情況呢，我哋住喺呢度嘅居民呢，基本上要揸部車或者 call 部的士出去。但同時呢，佢呢方面呢，交通便利又 cover 咗呢個缺點，所以咧就睇翻大家點睇。最緊要咧，佢而家咧仲送埋車位嘅使用權。好啦，咁啊沙盤呢一 part 就同大家簡單咁樣介紹咗。而家咧就同大家去睇睇佢嘅示範單位，亦都係響5座同埋6座嘅喎。咁啊，大家記得 CLSS， 我哋而家即時上去先。好啦，咁啊啱先講到啦，住喺呢度咧，實話實説，呢條博愛路咧，左右兩邊咧其實係冇咩商鋪嘅，唯有就係旁邊嘅博愛里啦，包括我哋呢一度嘅樓下有幾間商鋪。咁佢日後咧會引進一啲我哋嘅生果鋪啦、7-Eleven 啦、前大媽等等嘅。咁你話要好高級嘅飲品店嗰啲咧就未必㗎啦。所以如果你係接受到揸車出去同時咧住喺呢啲環境，講真，品質呢兩個字咧就直情好似作咗喺個額頭上面嘅。佢呢度個宣傳都寫住澳立半山風景天成嘅。咁注重咧係內籠嘅一個 design 嘅。咁大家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嚟望一望先。呢度咧係一個細門口嚟嘅啫。咁平時咧我哋睇樓咧就行呢條路嘅。咁門口亦都有個大門，非常之大氣嘅。大家會見到，首先佢嘅外立面錯開式嘅 design， 同埋啱先講到入住率係非常唔錯，包括而家有貨嘅5棟都係開始有人入住㗎啦。冇看更嘅，我哋而家呼叫翻我哋嘅一個物管處，咁叫佢幫我哋開下門。喂，你好，我們是開發商拍攝的，謝謝。全自動嘅，咁唔需要去 touch 佢，咁衛面啦，近期啦，大家知道啲衛生嘅問題。喂，好啦，咁入到嚟，什麼叫做別有洞天，就係形容呢個盤㗎。咁講咗咁耐，好似都未講佢個價錢。咁老老實實啦，朝向西向嗰邊嘅10SSS 一平，如果係東南向嘅咧，全部都係12SSS 到13000SSS 嘅。大門口就喺呢邊啦，半山形嘅。咁呢啲品質咧，喺成個博愛路嚟講，除咗萬科就博愛里啦，都算半個，就真係好少有盤會俾到你呢啲感受。我真係唔驚蚊㗎，我今日成個反面例子咁樣行到你一咬我唔驚，點解咧？因為我信得過呢度嘅發展商，呢度嘅品質。好啦，咁而家唔多講，都係驚俾佢咬到嘅。咁為咗人身嘅安全啦，我哋嗱聲入到去室內嘅環境先。大家要注意安全啦。Let's go。好啦，又去到 Johnny 我最中意介紹嘅時間啦。Hitachi 嘅品牌攝影師影佢就得啦，唔好影我。跟住咧最亮點咧，澳門嘅發展咧，引用翻雅居樂嘅物業。好啦，咁成部 lift 都幾豪華嘅，咁出到嚟16樓，用翻大理石嘅牆磚啦，上到呢度咁非常之大氣，咁用翻條 Rolls Royce 同款嘅腰線啦，點綴翻何謂之品質咧？呢兩道門就金色嘅，銅金色嘅。好啦，咁我同大家介紹下，佢一層咧就2部 lift 4個單位，係咪？咁037佔據咁大嘅工位咧，就知道佢係120平最大。但係點解鎖住道門咧？好簡單，買晒咪鎖住個門咯。OK， 連樣板房都賣咗㗎啦。咁入到嚟呢邊，其餘3個單位都放埋響一邊啦。Let's go。佢呢度防火門都做得 OK 嘅，啲色澤配合得幾好。咁04室係105平嘅3房2廁。咁呢個空間真係01同02咧就係89平嘅。咁其中02室咧就係西南向，01就係東南向。咁呢個位攝影師行出去影，其實我覺得啱邊一啲人咧？啱我哋華僑啦、香港啦、
啲 friend 中意買埋一齊，你住依間，我住嗰間，喂，出嚟開台打麻雀絕對冇問題。咁當然啦，我係講笑嘅，唔會有人喺走廊打麻雀。你以為70年代咩？好啦，咁我哋先介紹下西南向呢個88，點解呢？因為我覺得佢呢個裝修都 OK 嘅。咁啊，最緊要咧，佢呢個單位係最有性價比。Let's go， 入到門啦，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咁啊，呢度咧，你話 set 一組鞋櫃咧，就唔係幾好嘅。所以佢呢度咧係嚴重缺失咗一個鞋架嘅一個位置。並且咧，好多時候可能要做一道屏風擋住呢個門口嘅。咁啊，入到嚟，哇！真係好有香港買樓嘅 feel 啊！因為通常我見啲香港啲行家拍片咧，就係呢個位佢係可以 up 10幾分鐘噶啦，但係喺內地喺中山咧就 up 唔到咁耐。嗱，呢個位都係南向嘅，南向開始偏少少西，咁大家會聽到個聲咧就係非常之嘈嘅，但係咧一閂到道門咧都 OK 嘅。咁啊，對面咧就係賣緊之前係2萬幾蚊到3萬蚊到嘅一平嘅萬科嘅物業。咁我哋呢度咧係講緊1/3嘅價錢，抄底唔係投資，係自己住。好啦，咁啊呢度咧係我哋個廳，開間咧都有成3.4米度噶啦。咁啊配翻2道中空嘅隔音玻璃，唔錯嘅。喂，出翻嚟，哇，好正！咁下邊呢笪地咧，你話佢會唔會起樓咧？講真，我哋唔好講呢啲保障性嘅話啦，就唔知睇得一日就一日非常之靚嘅綠化帶。咁啊，呢個位咧係西向啦。咁啊，二期嗰邊咧就係2期嘅金色年華，2期嘅爛尾樓都好嘅。佢唔起，我哋西面咧永遠開揚。咁啊，東面咧唔係南面咧一直都係山啦，就唔會炸咗佢嘅。咁啊，對面啦萬科，大家會見到。即使萬科而家跌到萬幾蚊，佢嘅二手承接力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啊，再萬科出嚟嗰度咧就係豬肉婆啦，下聲都過億嘅商業帝王就嚟到呢邊。所以你話呢條路有冇潛質咧？都係有嘅。好啦，咁啊講翻嚟，我點解一次又一次講翻對面萬科賣緊萬幾蚊？因為萬零蚊喺呢條路咧真係非常有性價比。咁我哋萬零蚊有得揀，點解唔揀新樓呢 ？OK， 我睇翻內籠，全屋唯一一個胎力，冇多噶啦。所以呢啲單位你真係唔好人太多啊！人太多又到時候翻到嚟又係爭字數。OK， 一間大房，2間大房，都叫 OK 啊，三邊落位，咁啊亮點都有嘅。呢個位可以睇到日落。呢個位絕對可以睇到日落，幾咁浪漫。咁呢個位咧就係正西方，就唔係一個位可以啦，成埲牆都係西邊嘅，幾舒服啊！可以望到日落翻到嚟屋企。好啦，咁啊呢個係89嘅。最令我覺得好多人會望嘅亮點就係呢個廚房啦。點解你今時今日喺中山你仲可以做出呢啲廚房呢啲產品咧？咁我睇翻02啦。sorry 01，咁呢個咧貴咗差唔多1000幾蚊一個方，100幾蚊一尺嘅，就係東南向 ，OK，咁佢呢個位就靚仔啲啦，門口就首先玄關位食到盡，所以咧佢呢個位貴少少都係有佢嘅道理嘅。哇，呢個咧絕對係最多香港華人最中意噶啦，開放式嘅廚房連翻個中島。有個咖啡嘅操作台啦，跟住咧4人餐台，咁入到嚟，佢都係咁細，但因為佢嗰個廳咧，佢係豎廳咁樣連出去啦，所以成個空間咁睇落咧非常之骨子嘅，有種少少嘅精緻感。OK， 咁西門子3件呢啲都係標配噶啦。咁露台，咁佢呢度咧就唔會西啦，佢呢個係南向。我哋呢邊露台咧就係東南向。喂，千金難買東南向。嚟翻呢邊，哎呀，哇，好重啊！嚟，大家望一望個 view 先。咁講真，東南向係會靚仔啲嘅。我哋仲要喺後邊6棟，因為我哋而家係5棟嘅樣板房。6棟望呢個位更加開揚，但係你避免不到嘅咧就係樓，係咪真係靚仔過西斜樓咧？就未必啦。
入住率都算叫做唔錯啦。點解我話唔錯？大家去見下隔離啲盤，真係唔好話50步笑100步就係咁解。好啦，咁露台同樣夠用，2個人絕對係夠用。咁開窗真係有啲嘈嘅。嗱，呢個位真係俾到一個高分啊！1球左右又有車位附送嘅情況，呢個位真係 OK。好，咁入到嚟，又係全屋唯一一個洗手間。咁3間房。又有亮點啦！嗱，呢間房咧就係冇270嗰個轉位嘅。咁真係呢個位01室東南向咧，就比起02室嘅西南向咧，多咗一個入戶玄關同埋個廚房做成書廳會更加靚仔。但係換翻嚟咧，佢嘅景觀面係咪真係有02室咁靚？未必。咁跟住我哋去睇翻個04室104平嘅3房2廁。好啦，咁睇完呢兩兄弟門對門。講真，今時今日大家睇開咁多樓啦，啲積你話俾到幾多分咧？先唔講，一陣間留喺結尾，慢慢同大家去傾。好啦，04室104平，有個套房嘅 ，let's go。咁呢個係一個交樓標準啦。門口呢度有預留咗幾多公分啊？嗱，一隻鞋都唔夠嘅，要打斜放嘅，又係一個缺點啊！嗱，攝影師自己都度下。好啦，咁入到嚟書廳。咁我要講咩咧？睇睇廚房大唔大先。因為我發覺咧，近年咧好多客咧係好中意擁有一個超大廚房，整啲嘢俾屋企人俾招呼朋友都 OK 嘅。因為佢呢個露台位咧，我哋到時候借啲位出去都 OK 嘅。不過個雪櫃你話，係啊，唯有推出去，你冇辦法呢啲嘢，真係感慨。好啦，咁個廳就中規中矩啦。咁同樣嘅東南向得嚟咧，佢呢個會更加東少少。嗱，更加東少少，其實你話望出去又係樓景。講真，但係呢個密度、呢個距離咧接受到嘅，因為呢幾個樓盤咧，即係周邊嘅樓盤咧，新型嘅盤咧，佢主打都係一個低密度社區。咁有好多人都會話啦，喂 Johnny 低密度係咪意味住單價高咧？當然啦，攞笪地做生意，唔通真係起2-3個單位平平地賣俾你咩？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但係如果大家成日睇開我嘅 channel 咧，就真係有機會執到呢啲筍盤。入到嚟一個洗手間跟住呢間房，哇！呢間房講真都幾隔涉下嘅，即我唔係話呢個方位隔涉，係呢個窗即係呢度大家會見到而家個採光朝早嘅時間。喂，着咗燈嘅情況下，大家見唔見到呢度全部係黑色㗎？你後期唔整2盞射燈真係頂唔住。好啦，咁一間大房，咁終於有套房啦。哇，有陣時都幾難頂下嘅。如果唔係佢呢個屋苑嘅品質咧，講真，你呢啲戶型拎出街拎出街真係好難頂啊！唉，拍到都有啲心攰。我想撐下呢個盤嘅鞋咧，成日強調啲品質，但係品質呢樣嘢咧又要注入感受到先知。唯一可以同大家講咧，呢度對外咧啲業主都幾齊心嘅。冇4000蚊以上我唔租咁計翻個4000蚊嘅租金，個回報值都 OK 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帶大家去6棟搶先睇下望唔望到啦。咁之後再同大家去總結翻呢個盤咁其實都係有優勢嘅，但係缺點我哋一陣間慢慢單拎出嚟同大家傾。OK， 嚟到6棟嘅4樓，嗱聲同大家睇下個 view 先。全網第一個 YouTuber 咁樣帶大家睇嘅。哇！小心啲嗱，哇真係正喎，4樓。好啦，咁我應該現場唔俾拍太耐，我哋又睇翻呢個係104平嘅3房2廁04室嘅 view 啦，東南向望內園真係舒服嘅。咁跟住咧，一個東南向，一個西南向 ，let's go。大家會見到咧，佢4樓嘅採光面反而 OK 啲
哇，綠油油都唔錯啊，幾好啊！個山景個重疊嘅層次感啊，啱啱好。好啦，咁就點解話低樓層發展商所有嘅樣板房中意 set 喺4樓左右呢？呢個都係一個睇樓嘅小知識。而家咧，我哋揾笪地方坐低，慢慢同大家去總結翻呢一個樓盤先啦。好啦，咁我身為一個最全面嘅地產 KOL 啦，我準備去吹冷氣同大家坐低傾偈嗰陣時，諗下都係唔啱。睇完4樓嚟都嚟咗啦，睇埋頂樓啦。而家我身處咧6棟嘅26樓頂樓，先望一望呢邊先。咁啊，呢度未裝修嘅，睇翻個東南向先。哇！咁啊，頂樓咧就當然啦，大家會見到首先個採光面高得嚟咧，一定個採光會更好。但係咧，噪音係往上升嘅，所以喺呢度咧個噪音都會更加嚴重。嗱，下邊就唔好啦。哇，反而都 OK 喎。嗱，呢個位嗱，我哋較高少少，係啦。哇，靚到爆啊！喂，成個山景色埋喎。哇，幾好幾好！我係真係唔上嚟唔知有驚喜嘅。望下啲房先。OK。哇，真係正，真係正。好啦，唔需要影太多嘅，真係大家有興趣咧，揾個咁勤力嘅地產經紀仔 Johnny 仔嚟睇啦就得啦。咁跟住咧，去睇翻個西南嘅。嗱，西南咧反而變化不大嚇，只係可以話你望到嘅樓景咧會更加之全面少少，但係咧企得高咧，聽到嘅聲音咧就會重少少，有好有唔好啦。OK， 咁跟住咧182都睇埋啦，好唔好？睇翻呢度嘅182。OK， 哇！反而182都唔輸得喎。哇！因為呢個咧，你望晒成個五桂山同埋長江水庫，我同大家保證啊。喂 ，sorry， 攝影師影少咗啊！隔離個盤個泳池啊，唔係水池都俾你望埋啊，最浩園嘅。一舉三得，有山有水有交通啊！此謂三得啊！咁啊都有啲失嘅，就係樓景太密啦，就會比較繁榮少少。But the way 呢度係南北對流嘅，望埋呢邊先。呢邊就西北向，都 OK 嘅，因為後邊呢條線咧唔係主幹線嚇。咁啊去呢邊去 Coco City 都幾方便。哇！喂，真係有驚喜，反而係呢一個同埋04室嘅103平，即係大積少少嘅。好啦，咁啊真係睇完睇得好仔細啦，落翻去同大家總結下 CLSS。好啦，咁就都唔吹冷氣啦。政府提倡大家要多出嚟吹下啲自然風啊嘛。喂，小橋流水咁，呢度咧就係6棟啦。我哋啱先帶咗大家去睇，咁啊隔離5棟啦。咁我同大家講下，呢度120平點解咁好賣，都係總價價錢嘅問題。13000幾送車位，仲有傾價嘅空間。咁啊對比其他盤，你話價差係咪好大咧？唔係嘅，但係佢勝在啲品質真係唔同嘅。人哋就係咁囂，點解我會用到囂呢個字咧？佢係唔減價，我係有錢啦，我咪慢慢買咯。我就等緊一個同我啱傾嘅，又願意呢個價買我啲貨嘅朋友，啲業主。所以我覺得人生咧同呢個盤一樣，貴在堅持啊。咁啊貴在堅持咧，大家要有資本嚇，所以呢一點大家要清楚。好啦，咁總結下，首先最大嘅缺點係咩咧？太差啦！邊個畫嘅同我企出嚟，得佢過嚟做經紀，發佢每日 call 2000個客係講笑。但係呢個即實在你拎出呢條街，呢條街你去同邊個打？真係冇得打嘅。唯一你睇啱嘅就係佢呢個社交嘅環境，即係大家都願意揞呢筆錢出嚟去買呢個物業。同時咧，
呢度即使你話拎出嚟出租咧，最少4000蚊嘅租金起，最少嚇，低於4000蚊我問晒啲業主㗎啦，冇人肯租，寧願愛嚟吉住都唔肯租出嚟。咁第二個噪音反而唔係最大嘅問題，最大嘅問題依然都係你對比起火炬嗰邊嘅觀嶺啦、海欣雲頂啦，佢嘈得嚟，但係佢個景唔夠人哋個山景咁震撼嘅，就爭咗啲。但係佢就係兼顧翻城市山景嗰種清幽嘅環境，合二為一。咁合體點呢？合體完之後就真係大家要嚟現場睇啦。咁最後一樣嘢，我覺得個價錢咧，發展商都係讓到底。呢個亦都係最多客睇完都唔會買，或者未決定到最後一個疑慮。咁我今日同大家講，真係去到底啦，1萬蚊呢條路你話9000幾蚊有冇？有啊，對面翠豪園咯，清水嘅，冇品質。真係清水就冇品質㗎啦，就咁簡單。好啦，咁最後咧，哇，拍到身水身汗，同埋喺呢啲地方拍好危險㗎。但係好在佢呢個品質都唔錯有小橋流水，但係唔會積蚊。如果唔係，我今日心息嘅，大家覺咧真係要停更呢個 channel 啦。好啦，咁影片嘅最後，如果大家想睇樓，最緊要揾小弟 Johnny， 最好嘅 discount、最多嘅優惠同埋最好嘅服務俾到大家。影片嘅最後當然要幫我呢個 channel 啦 ，CLSS subscribe 翻我哋啦，like 翻我哋啦，開埋個鐘仔啦，條片 OK share 翻俾你身邊準備睇樓、準備接嘅朋友。影片嘅最後同大家講，我哋有提供免費嘅中港專車接送睇樓㗎吓。好啦，咁今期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大家記得安全 take care，拜拜。